果然不出我所料啊！咁啊呢個大餅咧，最終都係還唔成嘅。咁啊好可能咧呢個新聞咧，亦都係壓死湖心新城樓價嘅最後一條稻草嚟嘅。啊點解咁講咧？咁咧就喺尋日咧，咁啊喺廣東省網上中介服務超市，呢個係一個政府嘅嗰個網站平台嚟嘅嚇。咁你睇到一則新聞，就係話咧，我哋呢個珠海湖心新城板塊入邊嘅西部中心醫療中心咧，呢個項目咧，最終咧而家都係出讓啦，就改為咧起嗰個大型嘅高中。嗱，咁大家都知道咧，你想翻嚟大陸呢邊買樓咧，咁對於我哋香港街坊啊嚟講咧，最睇重嘅係咩咧？就係醫療啦。咁啊，商場、學校可以遠少少冇問題，但係醫療咧你一定要有，因為醫療嘅話咧，如果係去得遠嘅話咧，一有啲咩緊急事嚟講咧，咁啊係分分鐘出人命嘅，係咪先？咁成個湖心新城咁大，咁其實入邊咧係冇一間醫療嘅。咁啊呢個醫療西部中心醫療咧，咁佢嗰個規劃咧其實係幾大㗎。咁咧佢嘅係定位咧就係一個三甲醫院嚟嘅。咁咧就定位就為呢個珠江西岸呢邊嘅超級嘅醫療樞紐中心嚟嘅。咁而家最終咧都係落實唔到啦。嗱，咁講翻呢個項目咧，佢就2027年咧就立項嘅，咁咧就當時咧係政府牽頭嘅，佢就佔地咧都好大嘅，有10.8萬嘅，咁佢嘅具體嘅位置咧就喺福地星嶼灣前少少嗰度，咁其實湖心新城呢個地方咧都好得意嘅，咁當時咧亦都係好多超級嘅大型商業綜合體咧，亦都話落喺呢度嘅，但係而家最終你睇翻咧。包括金茂悅啦、福地啦呢啲咁嘅商業體咧，通通咧都未有落實，全部都未落地。而家再嚟呢個西部嘅醫療中心咧，亦都係落唔到地嘅，所以買咗呢個片區嘅街坊咧，其實實屬咧有啲無奈。咁咧就呢個動作咧，亦都係發展商咧，其實佢咧已經係前幾日咧有個發展商咧就已經有少少眉頭㗎啦。就咧唔知大家有冇睇新聞啦？咁就講到咧就湖心新城入邊嘅某案嘅樓盤啦嚇，咁咧佢就而家係清盤劈價走噶啦。咁3房79平方嘅賣到最平嘅59萬，咁3房2個廁所咧先係60萬60零萬咁樣嘅。咁呢個發展商咁嘅舉動咧，可想而知咧，就發展商分分鐘咧佢已經知道咗啲內幕消息噶啦，所以先至急住劈晒啲貨走啫嘛。嗱，咁講翻呢個項目嚇，咁咧佢咧就2018年咧6月份咧呢個項目咧超級醫療中心咧就已經係開始動工噶啦。咁去到2019年咧，佢又暫緩咗呢個項目咯喎。咁咧就到23年咧，咁官方回覆咧就話呢個項目咧就地塊咧有爭議，咁咧就暫停，咁咧就直至到而家咧佢都係超過咗嗰個期限冇去起噶啦，所以咧就由呢個珠海市自然資源局咧就回收翻呢笪地啦，就交俾翻白藤頭呢邊嘅街道去處理啦。咁而家最終咧就話確定整呢個高中，咁黃楊中學啦。咁呢個高中咧亦都係比較大嘅一個項目嚟嘅嚇。咁咧唔知道咧佢呢個項目咧呢個高中要幾時起得到？但係按照而家區內呢邊嘅建設嚟講嘅話咧，因為佢樓咧係比較多嘅，咁人氣咧就未必夠。咁屆時呢個高中如果真係起到出嚟，咁唔知佢招生又會點咧？係咪？咁因為據聞咧呢個超級醫療中心嘅替代者咧就喺隔離我哋平時食海鮮嗰邊嘅叫做白藤湖呢個社區醫院。咁據聞咧我哋去實地走訪過周邊咧採訪嗰啲居民，咁其實呢個項目白藤街道呢個醫院咧亦都係停工咗2-3年嘅時間㗎啦。所以話咧湖心新城呢個片區咧實在係無奈嘅，因為你周邊嘅無論你睇翻井岸啦，或者係我哋嘅尖峰南咧，佢都有相應嘅三甲醫院。咁包括金灣嗰邊咧，亦都係有嗰個金灣嗰個咧就唔算係三甲，但係人哋咧都算有個大醫院喺度啊嘛。所以話咧湖心路呢邊嘅西區呢邊咧統稱為西區啦，西區呢邊嘅街坊咧其實好無奈嘅，因為佢哋咧大病始終都係要往翻市區嗰邊去嘅，咁小病咧就話喺當地搞掂。
本來咧就期望住呢個西部醫療中心整好咗咧，就解決咗西區呢邊嘅睇病難呢個問題㗎啦。咁而家最終呢個項目咧都係落唔到地，所以咧亦都印證住咧點解呢幾年啊西區包括湖心路啊，特別係湖心路呢啲咁地方，佢嘅樓價下降得咁快咧，就係因為你所有嘅配套咧落唔到嚟，好多嘢咧都係喺度畫大餅，發展商畫大餅啦。咁政府亦都係有畫大餅嘅嫌疑咁嘅，所以咧未來我哋咧將來去睇樓咧，亦都係一樣嘅。如果你想知道呢個區域得唔得，咁你千祈唔好睇個畫大餅，你要睇現成嘅配套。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比較保值嘅地區，十字門啊、新香洲啊、橫琴啊呢啲，咁佢嘅配套咧都係有落到地嘅。所以嚟講咧，你配套咧落到地先至係真實嘅。